意，大家知道點解啦？好靚嘅意境或者咩？咁係可以延年益壽。咁當然啦，大家都知啊嚇，一個藝術薰陶下嘅你嘅心情咧，真係唔會唔同。咁所以對各事人事各事咧，你會持另外一種嘅態度去睇去感受啊。所以往往係比較係放得開少少嘅啊。咁當然放唔開亦都有啊。咁你呢個一個好標準嘅漢文字風格嘅，係嘛？嗱，咁我哋將佢嘅文字對比，再同埋施公嘅孔明宣之寫嗰個金文咧，咁你就可以領略得到乜嘢叫做不束縛、不整齊、後自然嗰幾句嘅啊，大家係絕對唔同嘅。再第一個。呢個係一個姓氏人啊，亦都有一個籍貫喺度。咁東莞李氏，咁東莞係個籍貫啦，姓李嘅啊。咁我唔知佢考佢邊個啦啊。咁總之咧，但係攞出嚟。咁大家發覺呢一個印咧，好啊咩啊？都管治嘅叫官字。嗱，講咗好多次，唔好攞現代楷書去嘅睇古代嘅人，啊！你只可以似你阿爺咁樣，但係你阿爺咧唔會因為你咁樣而佢生成咁樣，啊！呢個係血統承繼嘅問題，啊！所以開睇第一堂，我已經同大家講過，你上呢度嘅時候咧，你第一樣嘢就要拋開楷書個書寫方法去睇篆書書體，因為古代好多文字咧，因為用嘅用途係未有近現代咁複雜，所以好多時係通全部通嘅，啊！咁後來因為再分得精細嘅時候咧。咁然後先至分到咁多騎呢嘢出嚟。我哋睇佢印文字嗰度，但係睇佢印嘅風格咧，大家仲記唔記得佢係似邊兩個風格？係一個淵源嘅承繼嚟㗎，呢啲啊！太師公黃木虎呢個又再推上一層啊！師公嘅老師，太師公啊，黃木虎嗰個白紋印嘅面貌，一路去到呢度啊！我記得同大家都講過嚇，施公因為太中意黃木虎嘅刻章風格，跟住咧心隨手毛，一路去到咧幾乎咧分唔出㗎。但係咧有一樣嘢咧，就佢同嘅學生講。40幾年走唔出呢個門口，刻章刻咗40幾年，仍然走唔出黃木虎呢個門口。即係你又諗下佢當時所受嗰個影響嗰個程度啊，幾深。所以亦都有同大家講過啦，有啲笑話啦嚇。咁佢如果有啲學生好歡喜咁翻嚟話俾師公聽啊，我今日買咗一嚿黃木虎嘅印章好靚啊，俾你睇下咁。咁師公望完之後咧，咁俾翻佢笑口，咁同佢講
咁啊，下一次你話你再買黃木虎嗰啲印章咧，你攞翻嚟問問我先啦。啊，咁就可想而知啊，咩嘅一回事啊！啊，咁亦都可想而知佢當時嘅功力係去到邊度啊？咁咧，正正因為咁嘅時候咧，佢繼承黃木虎，老師繼承佢，直至到我哋啊，仍然咧都係跟隨呢個黃木虎嗰個線路咁走落。因為點解咧？佢係一個好好嘅開始，唔係容易㗎。其他地方咧亦都有仿佢黃木虎風格嘅人，但係做唔到嗰種味道出嚟。啊，爭好，好，再到下件，隔離兩個夠細未啊？呢人，我有放大鏡都未影，都未做到啦。我當年筷子頭咁大嘅咋。第一個係仿秦印啊，有白邊分住嘅，60後作。咁下一個咧就係人名印。咁刻俾邊個咧？刻俾當時咧老師嘅一位朋友啊，亦都係一位畫家啊，溫永森。溫永森，再到隔離咧，另外嗰邊咧都係佢嘅名啊。嗰個睇得清楚少少啦，係嘛？溫永森啊，係讀字旁嗰個。嗰個溫永森係當時寫畫都非常出名㗎。咁近期我哋喺灣仔唔知邊間咧，唔記得邊間餐啲茶餐廳啊，入邊有一張佢嘅畫畫出嚟。當時佢有神眼之稱，咁點神法咧？佢寫啲人物畫咧，或者寫公仔咧，兩個細路仔喺度玩放紙鷂啊！嗰條線咧，你離遠睇咧係一條線嘅，但係你揾放大鏡睇咧，係一首詩嘅。哇咧，跟住咧就有人問佢：喂，你點寫出嚟啊？就等於我哋中國嘅微雕。嗰個佢喺大清做嘅，做起身，咁就攞支筆。咁大家印象中咧，支筆咧一定係非常之幼啦，得2條毛嗰啲啦，係嘛？原來唔係，係啲大筆。一染咗墨之後咧，校好咗啲墨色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再點㗎啦。一口氣第一個字寫咗啦。寫就成首詩。幫佢試下自己啊！手服啊，嘢都幫佢出嚟嘅時候係嘛？點解叫神眼咧？咁個首詩寫咩？首詩寫有啊寫咩？佢唔係，佢好多嘢都係咁寫嘅，好得意㗎佢啲。有時咧，佢嗰陣時開啲畫展，有時有個放大鏡擺喺度。乜鬼整個放大鏡喺度啊！睇畫。整個放大鏡你睇啊！係咁寫原來。原來我有乾坤啊！張畫啲咁大嘅，有幾粗？係咯，條線有幾粗喎？你想啊？你想像將你寫一張畫咁長度啦，跟住咧有2個細路哥喺度放緊紙鷂，咁放緊紙鷂嗰條線咧，你想像下有幾粗咯？你
轉會唔會放啲咁樣畫條大纜喺度啩？你話一條線嘅位啊，一條線嘅位。好，來到中間嗰個。嗱，呢個又係好標準嘅一個漢文嘅限章啊。為善為寶，唯有善就係寶。嗱，佢寶字咧，只係攞咗個頭嘅，省咗背部啊。好正正經經嘅一個漢文字風格嘅印象。所以亦都好多時咧，同大家提咧就咩咧？秦印同漢印咧係一個最根基嘅功夫。你要入門埋手，如果你喺呢兩度咧嘅地方你嘅打得好嘅時候咧，你嘅印章唔會點差。千祈咧就唔好咧見到嗰啲一望落去，哇好勁啊！咁嗰啲咧你就少睇呢條街啊。所以咧成日叫大家睇係睇咩咧？係睇清之前嘅印章。就到你個基礎，到你嘅認識耐嗰個時候咧，你先至再接觸近現代嘅，你就會較為好少少。嗰個位字嗰度學埋嗰個黐邊啊！個位字咧有啲黐咗側邊喎，學埋黃幕虎係咪？有少咗個寶字咧係咗嘅刀啊，有一個過咗邊嘅啊，嗰個刀嗰個叫俾你睇埋個刀痕啊。為善為寶啊！咁呢個好好用嘅一個閒章啊！咁你任何嘅作品書也好，書法啊，呢個畫也好，都可以用㗎啦。再下一個，呢個朱文印。咁呢個係屬於乜嘢朱文印咧？呢個屬於秦漢時期嘅鳥蟲篆。鳥蟲篆，蟲鳥篆。蟲鳥篆。咁蟲鳥篆最大嘅特色咧，就係一條蟲咁啦，唔使講啊，啊，因為咁啊攣攣曲曲啊，咁鳥咧我哋啊可以睇到好多時有個雀仔頭喺度嘅，啊，你睇到佢有一個雀仔頭喺度，蟲鳥篆啊，咁佢嗰個彎曲同埋扭歪嗰個咧。就係相就翻文字結構同印面嗰個位置，啊咁但係咧扭得好唔好睇咧，都要講功夫，唔好扭到碎麻花咁打晒裂咧，咁你就好惡睇㗎啦，咁亦都要一個乾淨利落嗰個感覺。百壽延年。如果唔話俾你聽，你都睇唔到係咩？係啊，而家先睇到。